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 Fit 一世。咁開始之前咧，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就係呼吸係咪理所當然嘅咧？我哋不如先嚟一個深呼吸先嚟咯，吸氣，呼氣。好啦，我想問下大家，頭先你要做呢個口主動嘅呼吸動作，你覺得點解我哋要呼吸咧？咁啊，愛嚟做乜嘅咧？其實呼吸係要愛嚟咧做氣體嘅交換，即係話我哋要將我哋新鮮嘅空氣吸入嚟，比較多氧氣嘅，係啦。咁亦都可以大家想象一下，如果你而家今日喺一個好綠草如茵嘅森林裏邊，你行咗入去，係咪特別覺得嗰啲空氣咧好新鮮啊？係啦，咁咧你吸入去，然之後你呼翻啲咩出嚟啊？就係呼翻啲二氧化碳出嚟，然之後就將佢做一個氣體交換，或者呼翻啲廢嘅你唔要嘅氣體出嚟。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呼吸點解要咁樣做？咁因為有氧氣，我哋身體咧就可以好多地方咧就運作到啦。好啦，咁但係有個問題啦，我哋係咪有陣時咧呼吸咧好似比較淺啊？即係咧唔係呼吸得好深，你要深呼吸你先至用得，可能個肺比較多喎。但係如果我哋越嚟越淺呢個呼吸，好表層咁樣，咁你想象一下，你嘅廢氣喺裏邊嗰啲唔要嘅氣體，係咪好似咧唔係好拎到出嚟，唔係好呼到出嚟？然之後佢裏邊就越積越多，越積越多嘅時候，咁會點咧？大家想象一下咯，又你去咗一個可能係好交通繁忙嘅，仲係舊時嗰啲交通咧，即係用柴油啊、用原油啊嗰個時代嘅，又或者你喺好多人食緊煙嘅一個房間裏邊一個密室裏邊，咁你可能都唔會想留好耐，因為當你喺一啲咁烏煙瘴氣嘅環境，即係我講緊氣體好多廢氣嘅氣體嘅環境裏邊咧，你可能留多咗一陣，你就開始覺得個人好似有啲攰啦，精神咧好似唔係咁好啦，跟住開始有啲頭痛啦，甚至乎有啲人長期係咁喺呢啲地方工作，可能會失眠啦。佢開始就會影響咩咧？我哋成身嘅器官，因為我哋氧氣不足。好啦，咁而另外就係咩？繼續落去嘅時候，可能就會影響我哋嘅自律神經系統，可能個人就開始燥啦、煩躁不安啊，又或者開始抑鬱啊，呢一啲咧都會有機會發生嘅喎。咁所以我哋咧點解呢個？如果你想像到你係一個烏煙瘴氣嘅環境就係咁，但係如果我哋個肺一直都將嗰啲廢氣出唔到嚟，新鮮嘅空氣又唔夠嘅時候咧，你長期咁樣積落嚟嘅時候咧，唔多唔少，一定對我哋咧嘅健康咧係一定會有影響嘅。咁好啦，咁知道咗點解呼吸嘅重要之後，我哋又嚟多次咩啊？再一個深呼吸，吸氣，呼氣。好啦，大家啱啱嘅呢個動作，你有冇感受到究竟我哋嘅呼吸係需要靠咩嘅肌肉啊？大家又再冇乜感受嘅，你又再試下頭先嘅深呼吸。其實我哋要呼吸咧，唔係淨係講個肺，而係你咪嘅肋骨啦，我哋嘅橫膈膜啦，好多肌肉咧要去共同協同咁樣去做一件事咧，佢先至可以喺一個正常嘅幅度裏面呼吸嘅喎。咁所以如果我哋呢啲嘅肌肉，我哋叫呼吸肌啦，呼吸肌肉幫你呼吸嘅肌肉唔夠力，咁點算咧？咁可能咧，你個胸腔就冇升得咁盡咯，吸氣會比較淺一啲咯。咁所以咧，當我哋年紀越大，你咪會發現啲老人家咧，可能佢哋咧好多時候咧，啲痰咧好似咳唔到出嚟咁樣啦，啲痰液開始積聚，某程度上有陣時就係啲肌肉唔夠力將佢褪出嚟嚇。咁所以我哋嘅呼吸咧係要靠呼吸機，咁我哋肌肉咧一定要夠。咁所以當如果呼吸機可以訓練得好啲嘅時候，可能咧就可以幫手咩？降低咧一啲長者可能因為咧呢一個痰咧積聚而引發到嘅吸入性嘅肺炎，又或者一啲嘅呼吸道嘅感染都可以有機會咧係降低到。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我哋要訓練我哋嘅呼吸機。好啦，咁嚟自咧佛明漢嘅一個心臟研究咧，就發現咗一件事，就係原來我哋嘅長壽或者我哋嘅壽命係同我哋嘅肺活量係好有關係嘅。
咁亦都同時間啦，我哋嘅年紀越大咧，原來去到20至50歲嘅呢段時間咧，我哋嘅肺活量會慢慢跌咗12%。咁然之後去到80歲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嘅肺活量咧，只係得我哋20歲嘅時候咧，已經係跌咗30%啦，對比嚟講。咁所以咧，我哋要接受身體嘅機能咧係會慢慢衰退，但係其實點解會咁樣衰退咧？可能某程度上又係同我哋嘅肌肉好唔好有關喎，尤其是呼吸肌啊。咁所以咧，我哋講緊有陣時話成日講肌少症，真係唔係咧你表面睇到嘅，而係裏邊有得隱藏嘅肌肉咧，佢可能都會慢慢衰退。除咗肌肉衰退之外，咁咧其實咧就亦都同我哋日常嘅姿勢咧係會好有關係嘅。係咪有啲人咧慢慢就寒背啊？咁當然同佢嘅肌肉唔夠力啊，呢啲都會有關係。但係同我哋平日嘅坐姿啦、企姿啦，都係好有關係。如果我哋慢慢寒背、圓肩、寒背嘅時候，甚至乎駝背嘅時候咧，我哋嘅胸腔咧就會受壓，咁呼吸自然就唔暢順。咁所以大家都要去留意下咧自己嘅姿勢正唔正確。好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送2樣嘢俾大家。第一個咧就會借助咧東京有名醫療大學咧去到做嘅一個呼吸機嘅伸展嚇，咁就會同大家做其中3個嘅動作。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係咪話要去除咗做呢啲呼吸機嘅訓練啦？咁當然咧帶氧運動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咧去到提升我哋嘅心肺功能。所以咧，我哋今日咧都會做一個嘅帶氧運動，大概3分半鐘。咁所以而家首先開始嘅就係做頭先講嘅呼吸機訓練嚇，咁大家咧都可以咧好輕鬆咁預備，你坐喺度做都得嘅嚇。咁當然可以嘅話，我就鼓勵大家企喺度做。咁你2隻腳就打開同我哋嘅膊頭差唔多嘅闊度，挺胸收腹啊。然之後咧，我哋咧2隻手擺喺旁邊，輕輕鬆鬆咁樣嘅。然之後我哋慢慢吸氣。將個2個膊頭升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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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吸一路升，一路升，升到最盡，然之後呼氣，慢慢落翻嚟。然之後咧，俾少少力咧，將個膊頭往下壓。好啦，然之後再嚟多2次，吸氣，膊頭向上升。好，跟住呼氣，慢慢咧個膊頭咧往下壓。跟住再嚟多次，吸氣。升高你個膊頭，然之後呼氣，咁你成個胸腔咧都會覺得咧，咦好似開啲咯喎。好啦，跟住之後第2個動作係做啲乜嘢啊？咁第2個動作咧就將你2隻手扣住向前，然之後咧我哋吸氣嘅時候向前推隻手，即係你本身可以擺喺呢度咧，然之後慢慢向前推，然之後有少少拱背嘅，一路吸一路吸一路吸。好啦，跟住呼氣嘅時候，將個手拉翻埋心口度。好啦，再嚟多2次。好，吸氣，然之後慢慢呼氣，企翻直。再嚟一次，吸氣，我哋咧將隻手推開啲，推開啲，推開啲，一路吸一路推開，然之後呼氣，拉翻埋嚟。好啦，咁第3個動作係點樣咧？就將2隻手擺喺你嘅腰後邊，我中意就係扣住佢啦。好啦，跟住之後呢個動作嘅時候，我哋首先係吸啖氣先。吸氣嘅時候，將佢擺喺我哋腰後邊。呼氣，慢慢推出去，推出去，伸直隻手。呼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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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氣。跟住吸氣埋翻嚟，吸氣。好啦，然之後呼氣出去，伸直隻手。吸氣，拉翻埋我哋後腰。好，再嚟多次，呼氣出去，然之後吸氣，拉翻埋嚟。好啦，咁咧，大家應該咧會 feel 到咧，好似成個心口咧打開咗啲咯喎。好，跟住之後再同大家做一個動作係咩咧？我哋有冇聽過8段錦啊？中國人嘅智慧。咁8段錦咧，其實第2式咯，左右開弓似射雕咧，都係咧對於我哋嘅肺部功能好好嘅喎。咁嗱，呢度我哋簡化版去做啦。咁啊詳情咧，其實咧我哋都會咧係有一個8段錦嘅工作坊咧，可以同大家做。你只不過一個7字手，一個係隻鷹爪手，將佢拉開，吸氣嘅時候拉開，望住你個手指尖。然之後呼氣拉翻埋嚟，
咁呢個咧就唔多講，因為佢有啲細節喺度嘅，係啦。咁有興趣咧可以問下我哋幾時開8段錦班。咁完之後就做啲咩咧？跟住就係做帶氧運動啦嚇。咁帶氧運動嘅時候咧，我哋一陣間會做5個嘅動作，每個動作30秒，中間會休息15秒。你只係需要預備係咩咧？呢一個嘅空間，你可能兩隻手打開冇撞嘢，尤其是前邊冇撞嘢，咁就 OK 啦。跟住我哋會做少少熱身，因為我哋咧條腰其實係要轉嘅一陣間，我哋會有啲咁樣嘅動作嚇。你自己衡量自己個體能，你可以做慢啲，個動作細啲，又或者你可以做快啲，動作大啲，悉隨尊便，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之前冇熱好身咧，你做呢個動作咧就未必咁好。咁所以可以係做啲咩啊？喐下條腰先，係啦，左右喐下，伸直隻手，我哋咧左右去到咧做少少熱身，等我哋一陣間咧唔好咁容易閃親我哋條腰。咁轉下左，轉下右。轉下佢先，好，跟住咧可以將佢遞下隻腳上嚟，咁預備我哋一陣間咧係做一啲嘅動作，都會係咧呢一類型嘅。咁可以嘅話，你就彎下條腰，喐下條腰先，咁冇咁容易咧去到閃親。跟住我哋就預備好咯，預備好就嚟啦。我哋咧第一個係原地踏步嚇，純粹咧你兩隻手擺動下啦，跟住我哋咧隻腳就提高。咁如果可以嘅話咧，你梗係提高啲啦，就唔好咧放得太低。有啲朋友可能覺得好攰嘅，你可以咁樣可以嘅話就提高啲。咁我哋會連續咧係30秒嘅。咁咧你一路做嘅時候咧，可以留意下自己呼吸會唔會開始咧呼吸快咗啲咯。好，咁30秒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嚟緊就係10秒啦。咁你可以輕鬆啲踏步，輕鬆啲踏步，keep 住咧，我哋都係喐嘅喺呢3分半鐘裏邊。好啦，咁咧一路踏完之後咧，我哋第二個動作預備做嘅係會係好似踢毽咁，一隻腳拎起踢打我哋個腳嘅內腕內邊嘅腳眼。咁你中意咧，你又可以快啲嘅，係啦。咁如果可能有小朋友屋企咧喺度跳下咁樣都 OK 嘅。好，咁你加咗呢個動作咧，應該會覺得哇，好似開始有啲喘咯。好啦，跟住咧就快咧，我哋仲有倒數5秒咧，我哋跟住就會去呢一個叫做咩原地踏步啦。咁你咪原地踏步啦。咁我唔知大家一路做係咪開始覺得心跳都會開始加速？咁件好事嚟嘅。我哋話最好做到中等強度嘅運動。好啦，一陣間講咩為之中等強度。跟住之後，我哋就做啲咩？伸直隻腳爬下嚟。你最好拉直個腳板係腳掌，咁你就唔會踢親自己手啦。好啦，左右踢啦，左手掂右腳，右手掂左腳。你可能條腰咧都會咧接一接。喂，加油！而家仲有5秒，4、3、2、1，好，跟住原地踏步。好啦，我哋已經做咗3個咯，跟住第4個係咩咧？第4個咧係手踭掂膝頭哥內側，記得係內側。咁我哋就會咧掂一掂，你唔好咧成隻腳踭成隻手踭咧坐落去你個膝頭哥度。咁如果你覺得好攰啦，咁你做咩啊？你就可以咧休息啊，即係做慢啲，唔係休息啊，係啦，做慢啲都得嘅。OK， 好啦，繼續咯，加油，仲有10秒啫。你覺得想做快啲嘅，你就做快啲；做慢啲嘅就做慢啲。好，繼續咧，我哋就係原地踏步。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拍手掌嘅動作，轉頭話俾大家知。好，跟住我哋兩隻手提高，落嚟嘅時候升高隻腳，拍下大髀下邊，咁咧就肯定大家咧係隻腳會提得夠高啊。咁呢個已經係最後嘅動作嚟噶啦，大家俾啲心機，最後15秒啦，加油加油，10秒。你可以做慢啲都得嘅，如果真係好攰嘅話。好啦，跟住咧，最後咧，
再做多15秒原地踏步，令我哋嘅心跳慢慢減落嚟，咁咧就完成我哋今日呢一個嘅運動啦。好，咁就完成啦。咁咧呢係咪3分半？但係你已經 feel 到咧，你應該有啲出汗。起碼我已經出咗汗嚇，同埋咧大家聽到咧有少少喘啦。咁咧中等強度頭先講過係點解咧？就係當你喺度做運動嘅時候，你應該理論上有效果嘅話咧，你冇理由汗都唔出嘅，你一定會出汗啦。跟住咧就係你講嘢嘅時候，你係講唔到一個完整嘅段落，可能咧你只可以咧去到講到一個句子，係啦，你唱唔到歌。咁如果你話哇連短語都講唔到，淨係講到單字或者一個詞語嘅話咧，咁咧就太強啦。你可以將佢慢翻啲，令到你可以到講到完整嘅句子。咁咧呢個就係中等強度，大家咧會比較容易去理解咩為之中等強度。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成首歌都唱到喎，太弱啦，係啦，咁即係太慢啦，咁大家就可以提升一下啦。咁咧做完之後咧，做翻少少 cool down，希望咧嚟緊咧喺唔同嘅活動，包括可能你話對八段錦有興趣嘅，甚至乎咧我哋啱啱咧前嗰2個禮拜咧都有講一啲營養飲食嘅時候，點樣可以咧令到我哋嘅呼吸都會有幫助。畢竟頭先有講啦，我哋嗰啲呼吸機其實都係肌肉嚟嘅，即係話你就咁鍛鍊佢，你都要俾材料去修補。咁材料係咩啊？蛋白質。但你究竟要食幾多蛋白質？點樣食先最有效果？我食嘅量要夠到幾多？都係咧可以去到計算出嚟。咁咧你話我都唔係好識計喎，究竟點樣食法或者食邊類型嘅會好啲咧？可以咧再問翻俾連結你嘅朋友啦，或者嚟緊我哋會有唔同嘅健康講座，歡迎大家參加。亦都記得係咩啊？記得下載我哋全新自己研發嘅 Empower 應用程式，咁大家咧就可以咧裏邊收到更加多嘅健康相關嘅資訊。咁希望咧嚟緊咧見到大家都係咩咧？我哋去到80、90、100歲咧，條氣都係好順嘅，你行樓梯行10層都冇問題嘅。咁咧祝福大家都係身體健康，心智都係健康嘅。好，拜拜。